各位朋友你好，又係法蘭高時間啦。今日就唔同你講啲師奶啦，就講翻我哋電影同電視嘅編劇。編劇咧，我哋俗稱咧就叫編劇佬啊。點解叫編劇佬咧？因為當時寫劇本嘅人係多數係老咗年紀啲嘅，好少後生仔入行。點解後生仔唔入行咧？因為編劇係好悶嘅，成日對住啲紙啊筆啊咁樣，不停嘅腦要上。如果遇咗係冇橋嘅時候咧，真係諗頭都爆。咁啊，大家有睇過粵語片啦，咁啊令你想起啲文青帶支墨水筆，着件恤衫，咁喺張台燈之下，喺張台度係咁死寫爛寫。咁啊，編劇其實係一個好悶嘅工作。我哋叫做爬格只揾食，你話幾悶啦？日日要死寫爛寫喺啲紙度上寫。以前我大哥咧係做編劇嘅，我見佢晚晚咧喺張台度喺台燈之下係咁寫係咁寫，佢又寫書又寫劇本，咁啊係咁寫係咁寫。有時不停咁戇居居喺度諗，因為編劇要度橋嘅。咁啊後來咧就編劇咧就年青化咗啊，有年青人入行啊，因為好多獨立製片公司興起，亦有好多電視台，咁編劇咧就逐漸咧就多年青人去入行啊！我最記得張小嫻，而家係一個50幾歲，係一個出名嘅女作家，寫書嘅。咁啊，張小嫻年青嘅時候，我講翻佢20歲，我哋嗰陣時一齊喺清水灣嗰度翻工。佢嗰陣時係寫城市故事，我就拍城市故事嘅。張小嫻有份寫嘅。嗰陣時佢20歲，好靚嘅，嬌滴滴咁，好斯文。面尖尖、白白淨淨，即係條吊拐裙，腰又有，又幾靚嘅。咁啊，好當時咧，所以好多人歡喜。咁啊，好多導演啊，好多編劇啊，都追佢嘅。咁樣，就算佢而家50幾歲啊，都唔係唔靚。你喺電話睇翻，你查張小嫻啊，有佢相嘅，都好靚嘅咁樣。咁後來咧，就仲有好多編劇咧，陸續咧就好出名嘅編劇，都係同樣喺電視台係誕生出嚟嘅。就算王晶咧，而家都係早年嘅做喺電視台做編劇嘅。編而優則導，導而優則演，我覺得好多時編劇同導演咧係大家同一個元素嘅。導演有編劇嘅元素，而編劇亦有導演嘅元素嘅。點解好多編劇係識拍戲啊？後來拍戲只係一種技術上嘅嘢，基本技術上嘅嘢啫。佢明白咗道理係識拍啊。但係編劇有佢嘅諗頭啊。曾經有一個編劇同我講：嗱，嗰場戲咧，我咁寫，嗱，我講埋個畫面俾你聽啊，你睇可唔可以拍到啊？嗰場戲就講一個的士嘅行家因一次交通意外死咗。佢話：我想架靈車後面咧跟20架的士。而每架的士咧就扯起一支黑旗喺條天線上邊，咁一勒車隊去送呢架靈車上山，咁啊睇嚟咧好浩浩蕩蕩，同埋好有感覺，咁啊配上埋一個好悲傷嘅歌，咁啊當時我照佢呢個劇本去咁拍啊，book 咗20架的士，連晒黑旗上去，咁喺個地平線度升起。咁一架靈車之後咧，就跟住一隊的士隊，就送呢個行家上山。咁咧拍戲當日咧，都係陰陰天冇太陽嘅，都好合當時嘅背景，所以拍出嚟嘅效果咧，好黯然神傷，好達到咗呢個出殯嘅效果。咁所以你話編劇寫呢個劇本寫呢場戲嘅時候，佢個腦其實幻想咗呢個畫面嘅，而佢講得出嚟咧，佢想咁做咧。當然導演希望就可以達到個編劇所寫嗰種神髓啊，就拍翻出嚟。所以你話編劇可唔可以做導演咧？絕對可以。導演可唔可以做編劇咧？亦可以嘅。咁因為導演同編劇咧係一線之間嘅，大家互有嘅元素在內嘅。好多因為編而優則導，導而優則演喎。好多演員亦想做導演嘅。嗱，例如咧，王晶咁啊。由編劇做咗導演啦，由導演咧又間中自己演下戲啊，佢演戲一啲都唔差嘅，都幾好睇嘅。我記得有一套戲叫《提防小手》，
我好中意佢最尾一場戲啊！我話王晶咧演得幾好喎，佢同陳偉兩個做完一單老千案之後，大家分咗錢啦，一齊坐 van 仔走。喺臨落車之前咧，佢又同阿陳偉同佢講啊，佢話阿偉哥同佢講啊，佢話喂，以後有咁筍嘢撈嘅預埋我喎。王晶話唔好啦，以後大家唔好合作啊。其實老千最高嘅境界就係話做一次就教大家，因為長做就會有破綻，就實俾人拉到啊。最後咧咁啊，王晶係落車啊，到站啊，咁佢話啊，陳偉話後數啊咁樣，同個司機講，王晶話唔好啊，我哋大家做老千係均真啲好嘅，即係話大家分咗裝之後，你唔好拖欠我，我冇拖欠你。咁阿偉哥就無奈一笑啊，咁啊眼視線就望住王晶落咗車，你知王晶個肥仔咁啊，即係拉住個鼻喼擦一擦下咁啊，消失咗喺個街市嘅人群之中。嗰套戲咧，尾後係一個好平淡嘅結局，但係好黯然神傷。呢場戲拍得好好，王晶亦做得好好。你話王晶係咪演而導而優則演咧？啊，又有啊！謝霆鋒喺一次訪問之中，喺一啲拳腳武打片裏面，佢都參與咗動作嘅設計啊，有成。咁啊，記者問佢，佢話有機會佢都想做導演。就算馮德倫啊，演下戲都轉咗去做導演。因為點解演員都係有導演嘅元素啊？就算嗱邊個啊，靚女啊，張敏啊，咁啊做演員做下都做耳夢啊，呢個角色紅咗之後咧，佢後來佢都做導演啊，拍過一套戲嘅咁樣。咁啊，就算老人家，就算吳回啊，以前啊係老牌粵語片導演咧，你都有睇有啲粵語片有阿吳回叔係做導演嘅，但係又演戲。就算過咗身嘅阿楚原啊，導演啊，都有時客串嚟演出嘅。做如來佛祖好多戲非楚原莫屬啊咁樣。做編劇需要有好清晰嘅頭腦去度橋啊度成嘅，因為冇橋嗰時你寫唔到劇本。咁啊，但係咧就而家咧，你聽過啦，我哋中國出咗一個人工智能嘅軟件 DeepSeek。深度求索，佢咧原來可以幫你由組織一個故事，教你點樣去成立一個故事咁樣，所以搞到前嗰幾年咧，美國編劇會都大罷工，話關於呢個 AI 智能去寫劇本究竟可唔可以啊？我相信係可以，佢可以成立個故事或者個方向係點去寫，如果細緻咧 AI 一定係唔得嘅。基本嘅嘢 DeepSeek 深度求索可以幫到你嘅，就唔使以前嘅天馬行空，你要諗好多嘢。有一日我就用 DeepSeek，咁我就問佢啦，我話我想要一個故事，嗰個故事咧就有一個主人，有一個主角叫 Peter 仔，佢有5個女朋友，咁啊其中一個咧就俾人謀殺，咁啊究竟999誰是兇手咧咁樣？咁如果 DeepSeek 咧就嘥咗27秒，佢喺深度思索之後咧，就幫我構成咗一樣嘢。開翻手機先嚇 ，DeepSeek 一個好好嘅人工智能，係幫助到好多編劇嘅。嗱，我問題喺 DeepSeek就係咁問佢，我要一個故事大綱，內面有一個男人叫 Peter 仔。佢有5個女朋友，其後一個被謀殺，兇手是誰咧？就係好簡單啫。佢跟住咧一陣間佢就答覆我啦，就係個 DeepSeek 就用咗27秒就答覆我啦。用戶咁樣佢就解釋好似佢哋DeepSeek內部開會咁。用戶想要一個故事大綱，主角係 Peter 仔，有5個女朋友，之後其中一個被殺，兇手是誰咧？首先我哋要確定用戶嘅要求係什麼看起來咧，他唔想要一個推理嘅故事，可能帶有感情瓜葛同犯罪嘅元素嘅，需要確保故事嘅結構合理，有足夠嘅伏筆和轉接嘅，讓讀者保持追看嘅興趣。DeepSeek 可以去咁嘅，
好似佢內部開會，為我而準備佢點樣寫咧咁啊。佢跟住啊，咁啊佢跟住繼續開會啊。碟仙首先咧要考慮 Peter 仔個角色，他有5個女朋友，説明咗佢係一個花花公子。你一定係花心花花公子，咪點會有5個女朋友啊？咁碟仙就將佢呢個人性拆解去分析。咁然後咧，接下來咧，其中一個女朋友被殺，需要確定兇手嘅動機同身份。兇手可能是剩下4個女友之一嘅，或者 Peter 仔自己做嘅，或者是某個外人做嘅。如此咧，某個女朋友咧，或者某個親人嘅，或是佢之前嘅女友被 Peter 仔傷害過嘅人嘅，咁佢一路寫條伏線咯。咁你話 DeepSeek 係一個幾犀利嘅軟件咧？佢思考咗27秒，就即刻答咗我，幫我寫一個故事嘅基本嘅基礎，叫我分析個人物，分析5大人物嘅背景。佢仲同我將呢5個人個名啊、個職業啊、幫我設計埋。咁你話如果編劇嘅有用一個 DeepSeek 嘅軟件，係咪真係可以構成咗一個劇本咧？呢個就係而家喺智能上面嘅優點啊！頭先所講編劇當然唔可以係依靠晒呢一個叫做 AI 智能去寫劇本啦。你外國話得，其實就唔通嘅。寫到個叫樂學，但係冇血肉喺裏面嘅。真正咧劇本嚟講咧，係要深入，係有深度嘅，係有感覺嘅。啊，好似你睇電影嚟講啦，有啲戲係冇深度嘅，就算一套葉問咁個就係話詠春拳啊係時勢啊，怕詠春拳好睇嘅咁樣，係只係讚揚詠春拳好打，詠春拳呢種神髓，但係寫唔到裏面真個心態。因為 AI 唔可以將個人嘅心態寫出嚟咧，梗係唔得啦。AI 係要將一個人嘅心態咧，係點解會演變成咧唔同嘅感覺嘅嘢咧，就要將佢個背景去剖析咗出嚟先。咁而喺個背景成唔成立嘅嘢，呢啲細緻嘅嘢，咁咧要係經驗啊、經歷啊、過程啊嚟講係演變出嚟嘅。AI 係做唔到呢個人咁人性化嘅嘢嘅。所以點解我哋好多時寫劇本要寫一個人，點解要成魔？要成魔，但係有佢個背景與心態啊。咁啊，所以好多編劇為咗要攞一個人嘅背景心態咧，取材於一啲真實嘅故事啊，真實故事去講會解釋到一個人嘅成果啊，個轉變啊，個轉捩點啊，各種嘅心態嘅嘢嘅。咁啊，所以要從啲細質嘅嘢演變出嚟嘅。以前有一個編劇成日叫我講：喂，你識咁多警界嘅人，點解你唔約嗰啲差佬出嚟問佢攞下料啊？我話可以嘅，我識確實係識好多警察同佢玩埋一齊嘅。有時我飲啤酒同佢食宵夜，飲下啤酒食下晚飯，佢噏嘅嘢係好好。但係講到某一啲程度嘅嘢，佢飲唔夠酒，佢都唔會講嘅。佢話佢退咗休啊，已經。佢臨退休嗰陣時候咧，因為咧香港政府要佢簽咗嗰個保密協議，所以佢唔可以講出嚟嘅。有啲保密協議嘅嘢。咁我識呢個老差骨咧，就係隸屬西九龍反黑組嘅，係我啲老友嚟嘅。成日同佢宵夜飲啤酒，佢話講好多嘢俾我聽。佢講啊。最記得有一次，佢講話中信標行啊槍劫案，佢係有份到現場嘅。當時客走嘅時候，佢同個客短兵相戰，大家視線對視線，佢伸手攞槍，佢個客嗰個賊又伸手攞槍，但係佢插支槍插幾都插唔到，隻手掹雞。佢係點解咧？因為俾保鮮紙包住支槍。我話點解有保鮮紙包住支槍咧？佢嚇到即刻仆低地下，唔敢望個賊。咁耷低個頭。佢話就係呢樣嘢，佢個視線唔望個賊，個賊先放過佢。佢咧就
救翻自己一命。佢話因為嗰陣時師兄教佢嗰陣時行必帶住一支槍喺個身度，嗰陣時身水身汗啊，啲汗流落去支槍度咧，會整到支槍咧好污糟，咁啊要清潔，教佢費事清潔，就教佢揾保鮮紙包住支槍，然後入落槍袋。佢話呢樣嘢咧就係佢隻手所以插唔入，因為插落去隻手指插唔入去掹雞，咁變咗佢喺緊急關頭嗰陣時點除保鮮紙咧？大家短兵相接嘅時候，就係由於咁嘅時候咧，個賊放咗佢一馬，唔係啊，佢就死咗。佢話佢當時好驚，隻手咧入到去錶行裏面咧，個女仔咧仲好心啊！俾杯茶，阿 Sir 飲杯茶，因為佢仲要調查好多案件嘅，要落案嘅。佢話隻手即揸住個杯係咁揸，好似求簽個簽筒咁。佢話真係咁就拍金信咁咁就震到杯水都瀉晒飲唔到嘅。佢話當時你唔相信，好驚，僵到真係好驚，即係冇你睇電影裏面，哇咁咩差人好英勇啊，凌空開兩槍啊咁樣嗰啲係冇嘅。佢喺生死關頭嗰個時候咧，佢知道乜嘢叫驚啊！如果呢啲心態喺 AI 人工智能唔會寫到出嚟咧，當然係要訪問呢個真實嘅差人先攞到個料出嚟嘅。咁仲有啲編劇咧，要借助走去攞靈感嘅。我大哥係編劇，我同佢住嘅時候，佢都借助走去寫靈感。咁咧。我睇見佢成日同我炫耀，佢話我一晚寫部電影劇本啊，一晚寫部電影劇本，即係咪啊？總之第二朝啊，我就發覺我喺房瞓醒行出嚟嘅時候，見到個大廳嗰張台上面凍咗6支啤酒。佢係習慣咧放個雪櫃仔喺個張台底，一張大台喺個台底度，咁啊開咗個雪櫃咧，攞支大啤出嚟斟下飲杯，咁又寫飲杯又寫咁寫。佢話一晚唔瞓咧，飲啤酒寫劇本，飲啤酒攞靈感寫劇本，咁咧就寫到天光就寫完個劇本啦。咁呢套戲咧就係叫白粉雙雄，而家喺網上查都有嘅，係我阿哥寫白粉雙雄。我話係唔係啊？你一晚寫個劇本，唔好吹水，我都係做呢行喎。佢話係，佢話蕭榮做導演，鄧光榮做演員，有余以霞做女演員。嗰個白粉雙雄講毒嘅呢套戲。佢話其實蕭榮已經有咗個基本劇本㗎，只係咧鄧光榮睇完唔滿意，佢話要佢改，要佢改咩？佢照阿鄧光榮阿大哥咁改啊，咁啊改個劇本，仲加自己一啲嘢。幫佢修飾個劇本，唔係全本寫個劇本，係已經有基本劇本啊！佢只係負責改嘅啫，喺側邊要改，咁呢度查佢，呢度要加咩？啊，大概需要呢度又轉接翻邊度，咁幫佢駁翻通個劇本。咁呢個劇本就白粉雙雄啊，就拍咗片出嚟。咁啊，所以咧，編劇人咧為咗或者作家為咗要攞靈感咧，頭先都講過啦，有啲人望住個海飲啤酒，有啲人咧嚟組織佢所寫嘅嘢。咁又有啲人咧，嗱，好似邊個啊？倪匡，我去倪匡屋企做過訪問嘅。佢嗰陣時係住喺菜西湖，咁我當時同攝影師上去就拍倪匡嘅訪問。倪匡咧有一張大台，咁啊就寫稿嘅，去寫書嘅。咁佢望住個海，佢當時菜西湖最頂嗰度就可以望到成個北角嘅維港。咁咧，倪匡咧就佢話：我寫書需要好多靈感㗎。我話：我見你話你個陣容都好強喎。我指住個台面嗰啲嘢，佢話係啊。原來佢放咗5支交叉窿喺佢嗰個書台上面。佢話我寫嘢時我一定要走啊！倒啲交叉窿出嚟飲，倒啲交叉窿出嚟飲，特別係出嚟飲。原來佢需要走去攞靈感嘅，咁啊，需要走攞靈感嘅編劇係好多嘅，因為飲咗酒嘅時候嘅思維人放鬆咗，但係有幫助佢鬆弛嘅神經，佢嘅靈感會到嘅。好多編劇為咗攞料啊，
為咗要去攞靈感啊，就需要酒精去舒緩個人，去增加佢嘅感覺。酒精係咪真係可以增加咁感覺啊？咁有時我都飲下酒，嗰時飲咗酒睇劇本係真係好啲嘅，真係可以多啲靈感可以成嘅。反為唔飲酒，覺得口淡淡咁，冇乜癮咁樣。一邊飲住酒一邊睇劇本啊，或者個幻想係好啲嘅，所以拍出嚟咧就會有幫助。咁有一個導演咧講話好中意飲酒㗎係嘛，Billy 等係嘛？開工啊，凍幾支啤酒喺度，點解啊？佢覺得係飲酒再一路發氣係過癮啲，係咪 Billy 等啊？係啊，佢話覺得係咁過癮啲嘅，出咗名啊，中意飲酒發氣，再飲下酒咁樣。並唔會話因為飲酒係做唔到嘢，因為佢中意飲酒去攞嗰種 mood，唔係要懟酒劈酒嗰種瞓低。咁佢飲咗酒嘅時候咧，佢覺得感覺好，咁感覺好，唔係飲到瞓咗覺翻唔到嘢。咁呢就係另一種編劇導演裏面嘅心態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咁下次同大家吹過啦。